今日我打完波咧，會同大家去睇何文田山道文豪閣 B 座一高層 D 室。呢個單位實用面積991尺，面積咁大，不過佢只係一個2房單位嚟嘅啫。呢個單位客廳唔細㗎，佢面積有成300尺，而飯廳咧都有70幾尺。佢嘅主人房面積當然唔細啦，有成168尺。佢嘅另一間睡房都唔細㗎，有成81尺。至於個廚房亦都係擴充咗，不但止夠大，亦都係方方正正，三邊有櫥櫃，非常好用。嗱，我有咁好介紹你睇樓，試下揾我。我係九龍豪宅姚千章，我嘅電話90259690266666。好啦，各位睇樓見啦！